Hello， 大家好，高 Sir 又翻嚟啦。喺之前拍過咁多條帝陀片入邊呢，咁啊每一次都會有啲朋友喺留言度會問我，如果我第一次想買一隻帝陀，我應該買邊個型號好啊？或者係乜嘢顏色啊？我認為呢一個型號就係 Black Bay 58。今日呢條片呢，係好可能有機會喺 YouTube 入邊呢，係第一條一次過 show 晒 Black Bay 58嘅5個款式俾大家睇。嗱，你一定要睇到最尾啊，因為去到最尾會有我個人俾你嘅私人建議，究竟邊一隻係最啱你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啲朋友啦。仲有一樣嘢要提大家啊，我啱啱嗰條會員頻道片呢，教你哋換電嘅呢，就啱啱 upload 咗上去啦，就有得睇噶啦。如果大家想學下點樣可以自己換電嘅話呢，就記得 join 我會員頻道去睇下條片啦。咁首先講下點解我會推薦呢個 Black Bay 58啦。咁其實最主要一個原因呢，就係話，我認為佢呢個尺寸39mm 嘅直徑呢，係非常之適合佩戴，而且佢嗰個錶殼嘅厚薄度呢，就大概係12mm 度啦，亦都戴上去非常舒服。嗱，重量每一個物料每一個款都會有少少唔同，不鏽鋼款啦，不鏽鋼帶啦，佢大概係132個 gram 度啦。如果啱我戴嘅尺寸啊，咁你戴上手呢，亦都唔會覺得話好重，其實係真係好舒服。所以我一路以嚟呢，我都同大家講 Black Bay 58厚度又好，重量又好，係非常之啱佩戴。即係你可能你會問我 Pellicle 39都係39mm啦，點解你唔揀Pellicle 39，你會揀 Black Bay 58呢？兩個原因，第一 Black Bay 58平啲，第二就係戴咗上手呢，我都講過啦，話 Titanium 個錶帶呢，可能個邊位呢個打磨冇咁圓潤啊，咁所以你戴起上嚟呢，就未必有咁舒服。而 Black Bay 58呢，佢係不鏽鋼錶帶啊嘛。咁佢旁邊嗰啲打磨咧，你摸落去咧，就算我而家咁摸落去咧，我都唔會覺得介手。咁所以就算你擺喺上手腕度戴住咧，你都會覺得好舒服。咁呢兩個咧就係我最主要認為你哋應該係選購 Black Bay 58嘅原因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我介紹嘅時候咧，就會根據帝陀推出嘅先後次序咧，去介紹俾大家嘅。嗱，首先我哋由呢個黑面開始講啦。呢隻黑色面嘅 Black Bay 58就係帝陀第一隻推出嚟市場度嘅，喺2018年。其實喺大部分人嘅心目之中咧，黑色面嘅潛水錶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傳統你會用到嘅顏色，無論係勞力士嘅 Submariner 又好，之前嘅41mm 嗰隻 Black Bay 又好，咁佢哋都會有黑色。第一隻放出嚟試市場嘅帝陀就推咗隻黑色出嚟，咁而呢個黑色呢，佢哋又用咗一個入邊係啞色嘅磨砂黑色錶面啦。嗱，所有 Black Bay 都一樣啦。咁一陣間我就唔會話逐隻再講佢究竟入邊點樣構造啦嚇。佢個錶面呢，係成一個佢哋叫 Dome 型呢，即係話，有啲錶面佢就一片咁樣嘅金屬咧，就做咗個錶面啦。而 Dome 型嘅意思即係話，佢一片之中去到最尾嗰度咧，有少少彎翻落去嘅，係有少少卜翻落去嘅。咁所以我哋叫 Dome 型啦。嗱，咁啊配咗一套金色嘅雪花針喺上邊啦。咁而雪花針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有留意帝陀嘅話，佢哋喺70年代嘅 Submariner 咧，佢哋已經沿用咗呢個雪花針配咗喺叫 Snowflake 嘅型號上邊啦。咁而大家都會見到啦，啲 hour marker 咧就全部都係有夜光啦，佢哋用咗一個叫做 Grade A 啊，即係最高等級嘅 Superluminova 嘅夜光物料咧，係做咗喺針同埋喺啲 marker 度嘅，咁所以咧一去到夜晚熄咗燈啊，就非常之光嘅。嗱，咁喺個 Bezel 圈方面咧，就同個殼一樣啦。個 Bezel 圈都係不鏽鋼嘅，而上邊咧就放咗一塊鋁嘅 Bezel 片喺上面揼咗落去。嗰塊 Bezel 片咧就係電鍍咗黑色啦，跟住上面就有啲淺金色嘅字，要嚟配合翻個錶面嘅。咁多個 Black Bay 58系列咧，就唯獨是係呢一隻黑色咧，喺12字位個三角形嗰度咧就有紅色嘅印記。嗱，喺錶帶方面咧，當 Black Bay 58一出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用咗呢個復古款嘅錶帶。其實講開呢個錶帶咧，就唔係所有 Black Bay 咧都係用呢個釘帶嘅。喺較早大概2012年，當帝陀啱啱推翻呢個79220 model 嘅 Black Bay 嘅時候咧，嗰隻41mm 款式嘅時候咧，佢哋就用咗一條三格板帶嚇，就冇釘嘅。咁啊，去到2015年轉咗款啦，佢哋就將呢個咁復
股嘅釘帶咧就配翻上去 Black Bay 嗰度，跟住到呢個2018年出呢個 Black Bay 58嘅時候咧，佢哋就一路順住落嚟，就連埋呢條帶咧就繼續用釘帶，直至到而家基本上所有 Black Bay 呢個潛水錶系列咧，佢哋都已經係用晒釘帶㗎啦。嗱，咁講個錶扣啦，咁呢啲就係非常之傳統嘅帝陀系嘅錶扣啦，就係當你閂埋咗之後咧，就有個保險扣咁包住，就等你唔會咁易自己彈開啦。咁啊呢個就係第一代嘅 Black Bay 扣，咁你會認到咧就呢度下邊咧係有少少尖尖地。咁點解會咁樣斜斜地尖尖地咧？大家幻想一下帝陀嘅 logo 個盾牌嘅下邊嗰個位係咩樣嘅？咁你會知道點解佢要做一個尖尖地嘅樣喺度啦。嗱，呢隻 Black Bay 58咧，就係我今日介紹呢5隻錶之中咧，就最平嗰個系列嘅一隻咧，就30,600蚊。咁而佢自己本身因為係不鏽鋼帶關係啦，咁如果你係選購翻呢個皮帶或者呢個尼龍帶嘅話咧，佢會再平多少少嘅。咁啊，輪到呢隻藍色咯喎。呢隻藍色嚟講咧，我自己本身又有個小故事，就關於我覺得呢隻錶咧係將我同我偶像碧咸咧係拉得更近嘅。當然喺我心目中啦，佢唔知啊。咁點解會咁樣講咧？其實呢一隻我哋叫做 BB58嘅 Navy Blue 咧，呢個 Navy 款咧就係我啱啱開始留意呢一個系列，就係因為呢一個顏色。帝陀幾時推出呢個款咧？應該係2020年嘅7月1號。當佢推出呢個款嘅時候，大家都唔知道佢會推出一個咩錶，直至到喺個網站度突然間一 show 出嚟，哇！見到呢個藍色好靚喎。咁啊，跟住有碧咸做廣告啦。咁自此之後，我咧就已經係俾呢個 BB58嘅藍色咧係吸引咗。咁啊，當然咧即刻梗係去買翻隻翻嚟戴下啦。咁啊，基本嘅配置咧，其實同頭先嗰隻黑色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嗱，除咗個藍面就配翻喺呢個白色嘅 marker 啦，白色嘅雪花針啦。而喺個 bezel 圈度咧，佢哋都係電鍍咗藍色而有銀色嘅字喺度嘅。咁但係12字位就冇啦。頭先我都講咗啦，只係得黑面嗰隻咧係有紅色三角啫，呢隻就冇。但望落去咧非常之低調同埋好靚嘅。嗱，呢個 Black Bay 58系列咧，佢哋嘅標的咧全部都係有晒帝陀嘅玫瑰花 logo 嘅。嗱，標帶方面咧同頭先嗰條係一模一樣啦。咁其實咧兩隻標嘅分別咧就係個標面顏色。咁啊，講一講嗰個機芯啦。其實不鏽鋼款呢兩隻咧，佢哋就用咗一個自家嘅 MT5402機芯嘅。咁而呢個機芯嘅特點係乜嘢咧？就係有70個鐘頭嘅 power reserve，而佢嘅頻率咧係28,800頻。關於游絲方面咧，為咗希望攞到天文台級嘅認證，我應該咁講啦，係比起天文台級認證嘅要求更加高嘅標準。佢哋喺個游絲方面咧，佢哋用咗直游絲。咁點解要用直游絲咧？因為係防磁，係唔容易俾磁咧係吸引到而改變到佢嘅磁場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嘅準確度係-2正4秒。嗱，一般天文台級佢嘅要求咧就係-4正6秒。咁你大家都聽到啦，佢嘅標準係比起天文台級嘅標準咧仲高出4秒之多，而係成隻錶裝好晒先去測試喎，唔係淨係機芯喎。所以大家都知道啦，帝陀落咗幾多功夫落呢一隻 BB58度咧？嗱，而價錢方面呢一隻錶咧同頭先嗰隻黑色都一樣啦，都係30,600蚊。咁好啦，咁啊去到另外兩隻咯。大概過咗係6至7個月到啦，去到2021年嘅4月咧，咁帝陀突然間彈咗呢兩隻新嘅 BB58貴金屬錶出嚟啦，一隻就係金，一隻就係銀。嗱，話明係銀啦，咁即係我哋叫做925啦。咁大家都會留意得到啦，就係呢隻錶咧，佢係跟咗一條皮帶，佢嘅個顏色構圖方面咧，我唔知你哋會唔會發覺到就係話，同鋼錶咧就非常之唔同。嗱，鋼錶所用嘅顏色咧係非常之傳統嘅潛水錶顏色，唔係黑就係藍。而由銀錶開始同埋金錶開始咧，帝陀咧就開始玩嘢啦。
喺銀錶方面咧，佢哋用咗一個咧深啡灰色啊。嗱，或者對於女性嚟講咧，更加熟悉嘅一個形容詞咧，就係愛馬仕嘅大象灰啦，配翻嗰啲灰色袋咧係非常之襯。錶面之外咧，咁呢啲錶針咧，一如以往之前嗰啲啦，佢都係一個白色嘅夜光啦，亦都係 A 級嘅 Supernovae Nova 嘅夜光物料去造成啦。而嗰個 Bezel 圈咧，亦都係灰色。喺襯色方面咧，你睇下帝陀襯得幾咁精準嚇，佢真係絕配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咧，佢淨係用銀嚟做個錶殼喎，其實咧呢個 Bezel 圈咧都係用銀做嘅喎。喺銀嘅圈上面咧就配咗一塊鋁嘅 Bezel 片，跟住啦粒的亦都係銀做嘅。粒的入邊嗰條通啊，要嚟上住粒的嗰條通都係銀做嘅呢隻錶。幾厚嘅皮帶啦，而個皮帶扣咧唔係鋼，亦都係銀嘅。所有呢一個系列入邊之中用嘅金屬殼同埋錶扣全部都銀做嘅。嗱，睇一睇後邊啦，同頭先嗰兩隻鋼錶咧，好大嘅分別就係話佢係一個透底。嗱，當然如果你用咗透底咧，個厚薄度就唔同啦。雖然大家都係39mm，但係個厚度咧，呢隻錶咧係大概12.5mm厚，而鋼錶咧就係11.9mm厚嘅啫。咁所以係爭少少咁多啦。因為如果你係用個水晶玻璃咧，你做得太薄嘅話，驚佢好易爆啊嘛，咁所以咧就會厚翻少少。上面嗰塊玻璃咧，佢都係呈卜形嘅。以前如果大家有留意咧，勞力士嘅潛水錶或者係帝陀潛水錶，大概喺我諗90年代度啦，佢所有嘅水晶玻璃面咧都係平一塊，跟住係起角或者咧平一塊就 Bezel 圈冚住嘅。但係而家因為走一個復古風啊，好多錶都同埋科技嘅發達，技術可以將呢啲水晶嘅玻璃面咧，可以做到多形態。唔好話咁樣有少少卜啊，就算做到個波形啊，都可以做得到。不過成本好高啫嘛。帝陀為咗去營造翻嗰個懷舊嘅感覺咧，佢花咗幾多心思喺呢一塊水晶玻璃度。機身方面咧，其實大致上佢嘅 spec 咧都係同頭先嗰兩隻鋼錶一樣，不過佢呢一個機芯咧就用咗一個叫做 MT5400 嚇，頭先嗰個叫 MT5402。咁其實最主要嚟講咧，MT5400咧佢嗰個直徑係大少少，大概大咗4.3mm。咁點解要大4.3mm咧？你一定會跟住去問我啦，就係因為佢用咗透底，佢轉咗個機芯嘅設計咧，就為咗要嚟配合咧呢個透明底，俾大家可以喺個底度咧睇到更加多個機芯入邊嘅 detail 位啊！如果你話做得太細嘅話，咁啊不如唔好做啦，你乜都見唔到。咁所以盡量就將個機芯俾多啲大家睇下。嗱，大家有冇見到個錶殼開始有少少好似黃黃地咁樣？本來新錶買翻嚟嘅時候咧，隻錶咧係銀得好靚嘅一個啞銀色啦。咁但係始終貴金屬同呢個空氣接觸咗之後咧，都會產生一啲氧化效果。咁而其實銀咧就已經係變得好少啊！你見到佢好平均地變黃或者有少少灰灰地啊咁樣嘅啫。咁如果你問我的話，點解唔去清潔下去啊，抹下去啊？咁我可以好肯定咁同大家講啊，無論你點樣抹啊，你應該都冇可能抹到好似新錶翻嚟嘅一樣噶啦。咁而第二派玩錶嘅人咧，佢哋會有個想法就係話，我就係想睇下你點樣變。每一隻錶都有唔同嘅變化方法。如果我特登去將佢清潔翻去嘅，可能未必做得到原裝。咁我不如就由得去自己去變，咁仲有個人特別風格添。嗱，咁所以我亦都建議大家，如果唔係話太過分嘅話咧，亦都唔需要去處理佢啦。嗱，好似而家咁啦，隻錶咧都變得好靚，只係微黃啫嘛，咪就由得去變咯。呢隻銀錶咧個定價咧就35,500蚊嘅。不過大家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去買的話咧，當你去買嘅時候，記得留意有一點喎，就係喺個錶殼嘅背面咧，係銀錶咧，佢會 mark 住有925嘅印記喎。咁你記得望清楚嚇，有刻住先係真係銀啦嚇。好啦，咁啊講完銀錶咯喎，咁啊到呢一個系列咧叫做最昂貴啊，唔好話呢一個系列啦，可能係帝陀錶之中暫時最昂貴嘅一隻錶啊！而我所講呢隻呢，就係 BB58，一隻18K 嘅黃金錶。我相信呢一隻錶呢，就你真係要好中意呢個品牌，你真係要好中意呢個款，而又當然啦，要好捨得啦，你先會去購入呢一隻錶啦。因為我都同好多朋友傾過偈，佢哋都話：哇，大佬！
13萬幾喎，點賣啊？就算當時啱啱推出嚟嗰陣時12萬幾咧，都係超貴啦，係咪？咁但係純粹以標論標嚟講咧，你唔可以話佢唔靚咯，因為佢真係好靚咯。咁但係要用13萬幾去買一隻帝陀，我相信好多人都唔願意行出呢一步咯。咁但係我哋而家今日咧就唔講貴唔貴啊，或者值唔值得啊。不過我哋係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，究竟呢隻錶有啲咩特點，同埋佢靚喺邊度，點樣靚法，到最後你會唔會選擇佢呢？你就攝高枕頭自己慢慢諗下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隻金錶呢，咁啊帝陀啊稱呢個物料咧就係叫做18K 黃金啦。咁啊配咗一個綠色嘅錶面啊！呢個綠色錶我會點樣形容呢個錶面？我會覺得佢似一個叫橄欖綠咯。佢嘅綠咧就同勞力士嗰隻 Submariner 嗰隻綠咧就好唔同嘅。嗰隻咧就好深色、好搶眼啊！而呢一隻咧就好低調嘅。咁啊配埋呢個 Bezel 圈啦，佢都係墊咗呢個相同嘅一個綠色啦。而呢個 Bezel 圈就同個錶殼一樣啦，都係18K 黃金做嘅。咁啊再講啦，頭先咪講過話銀錶咧，嗰啲錶的咧係銀嘅。金錶個錶的都係金嘅。除咗錶的之外咧，我擰一擰開俾大家睇咧，就係話佢入邊嗰條錶管啊，呢條錶的呢條管咧都係18K 金做嘅，錶扣18K 金。咁頭先講咗啦，係貴金屬嘅咧，個錶殼後邊咧會有印記嘅，而呢個後邊亦都有印記係 mark 住。咁啊機芯啦，同頭先嗰隻係一樣啦，都係 MT5400機芯啦，個 spec 係完全一樣啦。而錶帶方面咧，呢隻錶咧就送多啲嘢俾你啦。咁啊除咗呢條啡色嘅鱷魚錶帶之外咧，佢仲送多一條係綠色，中間咧係有金色線嘅尼龍錶帶俾你，亦都配咗一個更加大嘅18K 金扣，係非常之靚。其實兩條錶帶都好靚。如果你係諗住要行斯文路線嘅話咧，咁你係戴鱷魚皮錶帶啦。咁如果你中意 sporty 啲路線嘅，咁咪尼龍錶帶咯。咁啊換嚟換去都唔係太複雜嘅啫。嗱，錶面方面咧，大家都會見到一個叫做朱砂地嘅綠色橄欖綠錶面啦，而中間啲字咧係印咗金色。有冇發覺啲 hour marker 嗰啲夜光啊？其實唔同顏色嘅錶殼咧，佢哋所採用嗰個夜光嘅顏色咧，都有少少襯翻嘅喎。個比起咧，譬如話頭先個 navy blue 咧，佢哋差唔多係純白色噶嘛，而配咗個綠面同埋呢個金殼咧，大家有冇見到佢有呈現咗有少少咧，好似綠綠地啊、黃黃地嘅效果啊？咁所以你望落去咧，襯起上嚟咧，係一種好暖嘅感覺咧，同個錶面咧係絕配嚟嘅。厚度方面就冇分別啦，都係同頭先嗰隻銀嘅一樣啦，12.5mm 厚嘅。而重量方面咧，呢一隻銀錶咧個重量就係90個 gram，而呢隻金錶嘅重量就係98個 gram，其實都係算係輕嘅。咁啊兩隻貴金屬就講完啦喎，咁啊我哋要講一講。喺 BB58嘅系列之中咧，就最後生嘅一隻錶啦，就係喺2021年6月中推出嘅一隻 Pro Tip 版本嘅青銅錶，就係而家戴咗喺我手上呢一隻啦。呢一隻青銅錶咧，就包含咗好多新嘢喺度啊。咁例如乜嘢咧？第一就係話喺成個 BB58系列咧，大家都唔會發現到咧有369嘅 dial 嘅，即係個字面嘅。而呢一隻錶咧就第一隻用咗369，而第二樣嘢咧就係嗰條錶帶啊！呢條錶帶咧可以話係咧帝陀嘅第2代嘅錶帶啊，俾大家睇睇。呢一隻係唯一配咗 T-fit 扣嘅 BB58。咁啊，本應喺今年嘅 Watches and Wonders 嘅錶展度咧，我就諗住帝陀起碼你唔改 BB58嘅不鏽鋼款，起碼你都會改一改嗰兩條鋼錶帶啦。舊款嘅錶帶扣應該係慢慢要退休啦，就換兩個新嘅 T-fit 扣落去啦。又估唔到佢又未出喎，今年。就反而將呢啲嘢咧就放咗喺 Black Bay 同埋 BB54嗰度喎。不過喺不久嘅將來，佢哋一定會將 BB58嘅黑色同埋藍色嘅錶款咧都會轉埋呢隻扣，因為呢隻扣真係靚好多。青銅錶、青銅錶殼、青銅錶嘅釘帶，咁啊其實個重量咧就同鋼錶係一模一樣嘅，都係132個 gram 嘅嚇。你唔好諗住咧唔同，銅係會重啲啊。其實銅同鋼都係差唔多嘅啫。不過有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咯，你揀得青銅你就預咗佢會變色，
無論任何品牌，基本上到而家為止，我未見過有一隻用青銅做物料嘅錶咧係唔變色嘅，最多係變多一個變少嘅啫。而呢隻帝陀 BB58咧已經變得好少㗎啦。不過佢變色嗰個程度係會比銀錶係更甚嚇，好多人都會話：誒點解我隻錶係會變咗有少少黑色啊？有啲人又會話點解會變咗白色啊？我都答唔到你嚇，因為呢個係隨住你住嘅地方唔同，個濕氣唔同，或者溫度唔同，佢自己會有佢自己嘅改變嘅。個錶的又係銅啦，咁所以個錶的其實好似變得多個錶面啊，佢開始有少少咧灰灰黑黑嘅感覺啊。成隻錶咧變得最少嘅係邊個部分咧？係個底蓋。我見過好多朋友戴呢隻錶咧，個底蓋咧仍然好金好靚嘅嚇，呢隻亦都唔例外。嗱，雖然佢係唔係一個透底錶殼啦，咁但係因為用開 MT5400機芯啦已經。咁佢亦都冇特登話哦，呢隻錶我轉翻做 MT5402機芯啦，咁所以咧佢仍然都係用翻之前金錶銀錶嗰個機芯咧，佢就亦都係放翻喺呢度。再提大家一次啦，佢有70個鐘頭 power reserve，而每一隻 BB58咧佢都有200米嘅防水嘅。嗱，一個啡面369襯托埋呢個金色嘅雪花針，睇睇嗰個夜光綠色面。金錶佢又有少少帶綠色嘅 marker，而到呢個啡面佢又有少少襯翻咧又黃啲嘅感覺嘅，係每一個夜光咧佢都會溝咗一個唔同嘅顏色咧去配合佢嘅，咁所以咧就即係唔係話求求其其啦，佢真係做到好極致啊喺呢一方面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。好啦，咁頭先一口氣同大家講咗5款唔同嘅 BB58啦，喺你心目中有冇話邊一款你特別係好中意呢？如果你問我，你想揾一隻錶係可以戴好耐好耐，咁高 Sir 會同你講啊，如果一個傳統嘅你嚇黑色嘅 BB58咧，就應該啱你嘅。不過坦白咁講啦，我又覺得既然有咁多種顏色、咁多個款式，會唔會比較真係太過傳統啊？即係除非你話你接受唔到其他特別嘅顏色啦，如果唔係，我唔會推薦你要呢個顏色嘅。其實如果錢唔係問題的話嘅，梗係金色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錢好多時都係問題啊嘛。咁所以我嘅誠意推介會係呢隻不鏽鋼嘅 Navy Blue。除咗佢帶有一個傳統嘅潛水錶顏色之外啊，帝陀嘅 MN 系列咧都用咗藍色係好耐㗎啦。咁啊，所以話佢已經帶有係傳統嘅潛水錶嘅色彩喺度，而藍色襯落不鏽鋼度咧，亦都帶起上嚟咧就唔會話覺得太過老態咯。咁所以我認為咧呢一個錶咧，可能係你第一次入坑咧最佳嘅選擇，而價錢亦都平嘅，30,600蚊定價。但係如果你話我想斯文喎，玩斯文系列喎，有冇其他嘅建議俾我啊？咁我都會好中意呢隻銀色錶嘅，但係當然啦，講咗俾你知啦，就係銀色錶會有少少變嘅，唔好到時買咗嚇變到唔知乜嘢黃啊，又灰啊，又黑啊，咁你翻嚟揾我啊！咁啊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啦，拜拜。